多謝任燦豪師兄咧，佢有一個咁好嘅演講，咁令到咧我可以喺呢個演講裏面咧，唔單止可以做評論，更加可以學到好多嘢。點樣好法咧？就係話死亡一個咁重要嘅嘢，佢攞出嚟講喎，佢唔講我真係避噶嘛。因為死亡呢一樣嘢咧係愛嚟鬧人噶嘛，你唔快啲去死咁啊！個個都唔中意㗎呢句説話係咪啊？但係佢而家講唔可以唔講㗎，而家唔係鬧你啊，係想等你生活得開心啲，生活得有意義啲啊！咁我覺得哇真係好，但係講到點好咧，都係好大壓力嘅。所以咧，佢先咧就嚟俾我哋輕鬆下先。咁嗰個我哋都唔知，哇！真係要諗一諗先至係明乜嘢喎。原來咧，我哋嘅父母都冇同我哋去諗過呢一樣嘢咧，即係俾一個咁方便嘅地方。原來佢掛住我哋咩？真係俾一個方便啲嘅地方。咁好啦，呢度再講翻，哇！去翻正傳咯喎，嗰個嗰個係俾大家輕鬆下啫咁。咁咧呢個咧就係講翻一聽晒整個嘅演講咧，我覺得有咩好處咧？聽得出咧係一個好有責任感嘅人咯。哇！點解有責任啊？因為咧係喎，真係講個演講幾好都好咧，真係要輕鬆幽默啊嘛。所以佢一開始咧令到我哋輕鬆幽默晒先，咁我哋大家咧就聽起上嚟唔使咁大壓力，咁啊會頭腦會清醒啲。我覺得呢一樣嘢做得好好嘅。咁亦都咧會去講到一啲咧佢嘅強項。佢強項係咩啊？其實唔單止係心理啊嘛，仲有文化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中外嘅文化，佢都好有研究，好有興趣。咁佢喺呢度咧，亦都係帶領我哋咧可以去一個領域。咁啊，先咧講翻佢嗰個講，我最中意去講嘅咧係墨西哥。墨西哥嗰度我未聽過，原來墨西哥人咁有興趣要話啲靈魂翻嚟，大家團聚喎。哇！呢個都幾好啊，因為我見到一啲離世嘅人咧，我都唔驚嘅。咁我都可以做到墨西哥人。跟住咧就講翻原來心理角度喎，係咪啊？心理角度咧又講到提到心理學角度咧，原來都係投射啫，都係你自己幻想出嚟，其實都未知道係點嘅，應該就冇嘢啫咁。咁又會咧又分析，即係逐層啊，一層一層咁樣咧撕開嚟分析，就話咧其實嗱第四點咧就係唔捨得咯咁。其實有人捨得嘅，如果去到呢個階段，我聽過我媽媽捨得嘅。唉，我都覺得都差唔多係時候啦，太辛苦啊，冇病㗎，只不過你行動唔自如，你都覺得唉，真係收工啦咁嘅，係真嘅。咁啊，最後咧有啲叫貪心，貪心即係唔捨得啦。譬如年輕嘅人仲有好多事業高峰啊，或者有好多人啊嗰啲真係會唔捨得，即係好好講得一層一層咁樣寫啦，又寫自己個改變啦。咁我覺得咧，整體嚟講咧，真係好精彩。咁可以咁講咧，我用一個咧，佢出盡佢嘅渾身解數去講嘅呢一個示範，所以我覺得好好。咁啊有一度咧，你話如果係話有咩可以做得好啲咧咁咧就係講翻咧回魂嗰度啊。其實中國人點解回魂要匿埋咧，要成咧？原來唔係怕咗佢啊，係怕咗嗰啲牛頭馬面咋。驚住撞到，所以係保護屋企人，即係大家嗰個諗法唔同，所以咧要掟把刀出去咁樣嚇嘅，要牛頭馬面，驚住會撞到佢，唔會對屋企人有利噶嘛，即係鎖住佢翻嚟咁樣咯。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如果係想要優化啲咧，呢一個咧即係留意翻文化嗰度就得啦。好。